同嘅玩具咧，你可以咧用你嘅方法咧去玩㗎喎。呢啲玩具咧都係可以俾你玩啦，係啦。咁咧我哋咧今日咧有45分鐘嘅時間咧可以玩下面嘅玩具啦。咁咧首先咧我哋咧要除咗鞋仔先㗎喎。咁我哋入去地氈咧，我哋咧就可以玩玩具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除咗鞋先，係啦。OK。好啦，你可以用你嘅方法去玩唔同嘅玩具啊。哦，你中意好多車車喎。係啊，好多車行嚟行去，反轉佢。就睇下其他車咯。將唔同嘅車向前向後，將佢排好喎。將兩架車平排。將第三、第四架車，一齊排隊喎。好開心喎。又睇下其他玩具。蚊就係你話5蚊啊？係喎。嘗試打開佢，睇下入邊有啲乜嘢喎。放出嚟。又倒下，睇下入邊仲有冇。再望清楚。又放返入去。見到好開心喎。再將佢其他倒出嚟嘅又放返入去喎。想嘗試咧執返好佢。繼續放入去。想佢整齊啲喎。仲有其他都放返入去啦。又望下其他玩具喎。又撳下佢。撳下呢個掣。又轉下側邊個掣喎。想試下睇下點樣玩。想閂埋嗰個櫃嘅。又再執下入邊嘅東西先。試下睇下閂唔閂。係啊。再努力試下。OK。再將佢放入啲咁樣喎。繼續嘗試攞返出嚟，又放返好一個位置喎。攞返出嚟先。再試下擺入去。想嘗試擺好啲。繼續努力緊。冚埋個櫃喎，想試下。可能要用啲力啊。
喎，又嘗試下推前行，碌下碌下，又揾緊唔同嘅車玩，又想睇下其他嘅車。好似喺度揀緊唔同嘅車喎。哦，將佢反轉佢，又去呢邊玩下，又將個車擺翻去原來嘅位置喎。將唔同嘅車又調動喎啲位置，向左向右，周圍走喎。會唔會揾到一個玩具？嘗試去撳佢，發出聲啊嗬。係啊，不停撳佢，繼續有聲發出喎。又試下其他，都比較用力啊嗬，好用力咁樣撳。又試下唔同嘅位置，放低佢先。又睇下架車喎，我繼續玩唔同嘅車喎。繼續駛去唔同嘅地方，反轉佢，又攞嚟睇下先。睇下其他嘅車啊！睇下其他有冇其他玩具想玩喎？我嘗試去撳。呢個係咩嚟？發現咗啲嘢喎！你俾我聽啊！係。攞起隻動物，喺度行喎，又拋開咗佢。攞起一個波掟一下，會彈嘅喎，係咪啊？彈開咗喎。又執翻佢。翻返嚟呢度，放低個波，又繼續玩車，個波彈一下喎，將啲車反轉佢，將幾架車都反轉咗喎。呢架車就駛開咗啦，去咗唔同嘅地方。繼續去唔同嘅地方喎。佢發現咗一個新嘅玩具喎，好開心喎。原來係咁玩㗎。拉後佢就會向前，反轉咗。好好咧，去嘗試下掂下佢個轆喎。又望下下面係點樣嘅。似乎你對佢有啲興趣啊嗬。又發現咗一個新嘅玩具，撳下佢。又掂下佢嘅前邊，再撳有唔同嘅聲發出喎。掂下自己嘅塊面，又想睇下點樣玩。繼續咧，玩唔同嘅車，去唔同嘅地方。係。
打開咗架車門，哦，撞一下噃，可能有意外發生啊，嘣一聲，哦，又去咗另外一邊，可能佢有意外發生啊，係咪啊？兩架車都分別咧反咗去咗唔同嘅地方喎，可能真係有啲事發生喎。就玩下其他嘅車。哦，轉嚟轉去，去個邊個地方睇下先。我又攞起一個人喎，飛下佢先。又睇下其他人。轉下佢個頭，識一個喎。又發現咗一架大啲嘅車，打開佢嘅車門，打開兩個車門。試下行先。想睇下點樣玩。側邊都有門，又試下打開佢。係喎，原來呢個可以打開，又可以閂翻埋喎。反住佢行，想試下咁樣行到。去到唔同嘅地方。反住咗。周圍都有唔同嘅車喎，有啲反轉咗，好似撞埋一齊。另外一個又撞埋去。跟住有唔同嘅車撞埋一齊。連反轉嘅都撞埋一齊，將所有車撞埋一齊，可能真係有意外發生啊！將佢咁樣前後排，好似排隊咁樣啊！將佢哋一格一格咁樣，跟住隊咁排好喎。似乎你好滿意喎，好滿意咁樣排好。呢部，原來呢架係消防車。將嗰個拉出拉入啊！你知道可以拉出拉入。向前行。可能佢嚟幫手啦。去唔同嘅地方。你試下掟個波。有其他嘅波。帶起呢一個。睇嚟你好中意佢喎。又放翻低。又攞翻起一架車。試下去第二個方向行嘅。又睇下道門，呢個門係咪可以撳得到喎？你都嘗試去睇下係咪有唔同嘅玩法嘅。打側嘅，向前嘅，反轉咗。去咗另一個地方啦架車。用個杖咧就踩架車喎。可能真係架車咧就反轉咗咯。個杖咧就踩佢喎，見到。似乎隻杖好嬲喎，隻杖係咪好嬲啊？隻杖又踩下其他嘅動物喎。攞起隻熊，隻熊又攻擊個杖喎。又打翻，隻熊出咗嚟。去咗個車隊嗰度喎。然後咧有另一個車就撞開隻熊咯，應該係保護其他車㗎。應該係架警車想撞開隻熊，保護其他車喎。又睇下呢個咩嚟？試下開啊！
想我幫手我都可以。哦，好啊，如果你想嘅，我可以幫你啊。可以試下撳咗出嚟，係喎，都做得到喎，你都有嘗試啊，冇錯，都嘗試咧，可以將入邊嘅東西咧拎出嚟喎，有唔同嘅感覺，軟腍腍咁樣，再想嘗試倒出嚟，好努力試緊咯，好努力咧想將佢倒出嚟。想試下玩，睇下其他用具。攞起呢一個，想逼佢出嚟。知道。係用緊唔同嘅方法咧，將入邊嘅泥膠咧拎出嚟喎。繼續嘗試。又掹咗另外一粒出嚟喎。你用你嘅方法咧，拎到入邊嘅泥膠出嚟喎。再嘗試，再嘗試咧，拎多啲泥膠出嚟喎。見到，將呢3個泥膠咧都黐埋一齊。繼續嘗試咧，想畢佢多啲出嚟。再畢到多一嚿出嚟啦。又將佢黐埋一齊。再繼續畢。都係要用啲力啊。有一嚿跌咗出嚟。唔用啦，呢個工具。搓下佢。喺地下度搓下佢。變咗圓形咯。你將呢幾嚿嘅泥膠擺埋一齊，將佢搓圓佢喎。嘗試揾下其他嘅工具。睇下有邊個咧想用嘅。再繼續搓佢。再撳扁佢。再搓唔同嘅形狀。掹佢出嚟，掹長啲。用唔同嘅工具想試下喎。嘗試咧用呢個工具咧，將嚿泥膠放入去。原來係壓佢。想咁樣整佢出嚟。壓佢出嚟。我好想試下做唔同嘅形狀喎。再睇下入邊有冇。篤翻佢出嚟。又篤咗一嚿出嚟啦。再睇下入邊有冇。將佢攞翻晒出嚟。清潔翻其他先。又擺翻去。想冚埋個蓋，收拾翻好。想收拾翻好。想擺翻入去。擺喺唔同位置。擺喺呢度。又擺翻落屋企。玩車，將架車安去唔同嘅地方。第二架車又駛開啦。
架警車嚟追住一架車喎，哦，有兩架警車對撞，嘣一聲，哦，撞埋一齊。其他車又原來兩架警車撞咗喎，有意外發生。發現咗啲嘢。可能爛咗咯。我好發現咗。可能有架車真係爛咗。我嘗試咧去揾邊架車爛咗喎。又放低佢。我想話俾我聽咧，邊架車爛咗？攞起架隻象咩？去踩架警車喎，可能隻象好嬲咯。繼續咧，想睇下邊個位爛咗。可能發現咗有架車爛咗，想揾翻咧邊架車爛咗喎。繼續咧去揾其他車喎。暫時未揾到。隻象應該好嬲啦，不停咧去攻擊咧呢架警車。警車都反轉咗咯。隻熊又出現啦。隻熊咧攻擊走隻象啊，踢走佢，可能咧想救人啊。係啊。隻熊咧出咗嚟唔同嘅地方，去咗唔同嘅車附近。呢隻熊咧俾另外一架車咧撞到咗咯。繼續咧玩唔同嘅車喎。佢哋擺喺同一個方向，向前向後行。兩架車撞埋一齊。跟住佢前後，跟住佢行。轉個大彎，去唔同嘅地方喎。要去一個好遠嘅地方喎。再翻嚟。原來咧好唔煩。發出聲，可能咧有戰爭要發生啊。另外一架車撞走咗佢啊。可能有戰爭要發生咧，佢哋咧就要打仗喎。更多嘅車就加入啦。呢架車就撞到咧兩架小巴，兩架小巴咧都翻倒咗咯。可能真係有意外咯。繼續咧將啲車排列好喎。排得好整齊，想佢哋好整齊。另外一架都加入翻。發現咗架的士。另外仲有架警車。佢哋相撞咯，警車同埋的士咧相撞。第一架車就駛開咗啦，第二架車都駛開咗啦。跟住嘅車都繼續駛開咯，去唔同嘅地方。呢兩架車撞埋一齊喎。不斷咧推開佢喎。兩架車去咗另一個地方，泊埋咗一邊喎。呢隻熊，行近兩架車啊！原來隻熊咧要攻擊兩架車啊！隻熊好嬲喎。係啊，
哦，不停攻擊呢架車啊！隻熊非常之嬲喎。連架車都反轉啊！哦，要踢走佢。哦，要踢走佢去唔同嘅地方啊！哦，我諗隻熊咧非常之嬲啊！另外咧有一隻動物咧都行咗出嚟喎。哦，隻熊都攻擊嗰隻動物咯。哦，要踢佢，要踩佢喎。哦，我諗隻熊真係好嬲咯。攞起呢架消防車。嗰架車又去咗唔同嘅地方喎，可能想揾啲嘢。哦，發現咗個 BB 喎。我想餵佢食嘢。攞起個餐具餵佢食。飲奶。餵佢飲奶。係啊，發出聲去餵佢飲奶。放低佢喎。要好好咁照顧個 BB 喎。呢兩架車就繼續前進去唔同嘅地方，去揾唔同嘅嘢喎。揾到架消防車，撞咗佢喺後面啊！有邊個？可能咧有任務啦，要出動啦個消防車，所以咧就呢個咁樣咯。個警車都嚟啦，消防車都一齊行動啦。佢哋咧行埋一齊。係啊，救護車咧都要加入啦，可能真係有事發生啊。雪糕車，雪糕車咧，車過咗3架車啊，仲反轉埋喎。救護車出動。兩架車都撞埋一齊啦，咁要反咗喎。連消防車都撞埋一齊咯。的士咧都有意外咯。呢兩架車又擺埋一齊。發現到咧，雪糕車後面咧可以開㗎，都開到喎。道門都可以開。又發現呢度咧上邊嘅窗又可以開喎。開晒佢繼續行。原來知道前面呢道門又係可以。所有嘢都開晒啦，可能咧佢咧就要去唔同嘅地方做生意咯。閂翻埋晒先，行嘅時候就閂翻埋。我撳下呢個掣。俾架車聽個電話。可能佢哋要聯絡啦。係啊，收到電話要聯絡啦。嘗試再撳下，繼續都有聲喎個電話。翻去玩下架車先。呢兩架車咧去唔同嘅地方啊。佢哋互相咧跟住大家一齊出動。
我發現個公仔喎，我抹黑佢個口，睇下。哦，又發現呢度可以伸隻手入去嘅喎。哦，係。嘗試下睇下點樣玩。可以喐喎，係啊，入邊可以喐嘅。發現到咧，伸隻手入去可以喐嘅。想嘗試喐下佢。係啊。將隻手，開合咁樣，發現到啦，知道點樣玩嘅。抹下佢個口。然後咧，將架車咧擺入個口入邊啦。似乎咧想食咗架車喎。係啊，左右。放低佢先。繼續呢兩架車去唔同嘅地方。似乎咧去咗一個咧有好多動物嘅地方喎。個車要反轉。一路喺度喐緊。另外嗰架車都反轉咗咯。其他車繼續喺唔同嘅地方去睇下有乜嘢玩喎。浩浩咧想去冚埋佢先，因為費事阻住。係啊。想試下掟個波。掹出嚟。想試下點樣玩？係掹咗幾個波出嚟。擺入地下先。係一路掹出嚟。係。掹晒所有波出嚟，放咗落地下。攞咗幾個喺手。擺翻嚟。嘗試掟。係啊。想嘗試掟。係啊，原來係咁玩嘅。將佢咧掟去咧嗰個板嗰度。係啊，都掟得中喎。係啊，用唔同嘅力度向前向後，都掟咗唔同嘅地方啊。係啊。攞咗個人。攞起咗個小朋友。攞起另外一個人。攞起埋間屋。嘗試呢度打開佢，想睇下點樣玩。我知道喺呢個位喎。個人咧就係啊，入咗間屋入邊啊。知道呢度門咧係要閂翻埋佢，想嘗試咧將啲門閂翻埋佢。知道。係啦。呢個人咧就喺間屋嗰度喎。不停敲喎，可能要佢開門啊。攞起個波喎。去睇下架車。將呢三架車咧前後繼續咧去唔同嘅地方。發現到呢度仲有一個波喎。再掟。係。差啲掟中。掟中咗啦。用自己嘅方法掟中咗。我想煮飯。喺度想煮。煮唔同嘅菜。喐下佢。想煮唔同嘅餸菜，我掹開佢。煮咗呢個先。再煮埋呢一個。係啊，擺喺上邊煮啊。我知道係要
係要開火嘅，係咁樣煮嘅，要食啦，煮熟咗就可以食啦。救護車，呢日警車去邊呢？呢日警車咧就跟住咗一架跑車。佢哋都互相跟住對方。原來架警車咧就撞到咯。OK，撞咗出邊。然後另外一架車咧都跟住佢撞到咯。有新嘅車加入喎。浩浩話：我哋咧仲有5分鐘時間，我哋就要翻去咯喎，仲有5分鐘時間。OK，你都知道啦，你岌頭都表示你知道㗎。繼續啲車喺度行咯，排住隊行去唔同嘅地方。佢哋相撞咯！哎呀，呢個撞到反咗幾個圈啊！另外嗰架又撞佢嘞。呢架車又被撞到啦。去咗唔同嘅地方。又發現到架船就睇下點樣先。咁樣向前行。知道係佢可以咁樣向前行嘅。去咗唔同嘅地方向前行喎。去咗個森林咧。有隻熊出嚟咧，就不停咧喺度踢架船喎。可能隻熊真係好嬲喎，好嬲係咁踢，繼續踢佢。繼續踢架船。個船咧就再踢走個熊喎。隻熊又翻嚟啦。佢哋咧好似咧，似乎咧互相攻擊大家。隻熊咧就走咗啦，翻去啦。隻象咧都一齊攻擊個熊。其他動物都有喺度。攞起佢。攞起隻象。佢哋一齊。佢哋咧互相對望啊，加埋唔同嘅動物咧，都企住喺度。佢哋排住企住喺度，唔同嘅位置。另外一隻動物咧就攻擊唔同嘅動物喎。攻擊埋隻熊、隻象。我諗咧呢隻斑馬都好嬲啦。架車咧撞到咗頭先嗰個動物啦。架車咧去唔同嘅地方。
起咗個人喎，我攞起咗個士兵，哦。原來呢個喐得嘅，發現到呢度咧，隻手咧係可以上下咁樣喐嘅。哦，係啊，知道呢個係可以喐，去唔同嘅地方。呢個人將把刀咧就，原來將兩把刀咧去同隻船咧攻擊喎，把刀甩咗出嚟喎。你把刀咧去攻擊咧唔同嘅動物喎。咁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差唔多依家要夠鐘啦，我哋咧要翻課室咯喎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我邀請你咧可以咧去翻呢度着翻對鞋，咁我哋咧就翻鐘老師嗰度咯喎。好啦，好。請你着翻對鞋啊！下次咧，李姑娘咧再咧同你玩過。咁咧，下個星期四3點鐘食完咧下午茶嘅時候咧，食完茶點嘅時候咧，姑娘咧再帶你過嚟呢度再玩啦。OK，好，唔該晒，拜拜。